我係 Inspiration 負責教中文嘅 Miss Maggie 老師。咁今日想帶俾大家嘅都係符合中一到中二程度嘅白話文是否無從判斷嘅題目。咁我哋就由第一題開始睇啦。作者認為閱讀可以幫助人們學習新事物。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關鍵信息啦。我哋就睇翻我哋嘅文章。閱讀對我哋好重要。首先，閱讀可以增加我哋嘅知識。我哋閱讀其他書嘅時候，就好似將人哋嘅智慧擺入自己腦袋裏面。咦，學習新事物同增加我哋嘅知識係咪好相似呢？咁其實呢個就係同樣嘅意思，但係唔同嘅字眼去表達啦。所以呢題嘅答案就應該會係 C 嘅。咁我哋睇埋第二題啦。作者主張觀看影片係比閱讀更加有效嘅學習方式。咁關鍵信息就會係觀看影片啦。我哋睇翻文章讀。咦？好似成段文章都冇提及到觀看影片喎，所以呢度咧就係文章係冇提及㗎。所以呢一題嘅答案咧就應該係無從判斷啦。我哋睇埋最尾一題。我哋喺文章裏面可以推論出，唔中意閱讀嘅人，其語言表達能力一定唔好啦。我哋再睇翻文章。最後，中意閱讀嘅人通常語言能力會更加好。咁通常同一定嘅意思其實係唔同㗎。通常淨係表達大部分人都係咁樣，而一定咧都係絕對唔會出現啦。所以呢題嘅答案就應該會係否啦。